今集咧就講下咧中小企咧最容易咧錯用貸款嘅兩大誤區，究竟係乜鬼嘢嚟嘅咧？嗱，最容易犯錯嘅誤區咧就係長錢短用、短錢長用。我講過9000幾次㗎啦，不過咧呢個誤區咧實在太多人啊，咁所以冇計，都係要不斷咁樣去做呢個唐三藏，繼續喺度尋長錢。係一啲你抌咗錢落去而唔會好短期內會賺翻嚟嘅錢，就叫長錢。例如裝修，短錢就係你抌咗一嚿錢落去買咗批貨，然之後右手就賣咗俾你嘅客戶，跟住你就收翻晒啲錢翻嚟，嗰啲叫短錢。咁好多時候咧，啲老闆咧就攞啲透支額咧，就攞鬼咗出去起廠，攞鬼咗出去裝修，攞鬼咗出去俾呢個按金，咁咪錯咯。因為短錢嘅利息係高啲㗎。咁好啦，又調翻轉，多咗啲長錢分期貸款走去買貨，錢係越嚟越少，啲現金流越嚟越少，咁其實亦都係錯用咗一個貸款產品嘅。所以記得長錢唔好短用啊，短錢啊唔好長用啊嚇。好啦，頭先講嗰個長債短還、短債長還呢兩個誤區咧，大家就要記得小心啲啦。